大家好，我係 Haley，我係 Camila， 今日會同大家介紹 Our Squishy， 好練㗎。首先咧就有呢個麵包，佢係吐司嚟嘅，炸咗㗎，佢係 Squishy 嚟嘅，嚟俾你 squish 下，仲有一陣麵包嘅味道添㗎。然之後就係呢一個雞蛋包嚟嘅。佢咧尋日開嗰陣時咧，應該仲有啲顏色，仲有啲樣嘅。今日俾我攣到咧，已經冇咗啦個顏色。之後咧，最後呢一個咧就係呢個蛋包啦，可以攣嘅。呢度咧就好黐粒粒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啲喺邊度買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問我啦。我之前都有喺我嘅 channel 度介紹過嘅，大家如果想睇嘅話，就入 Camila Phone 啦。你喺嗰度出邊抄翻 Camila 就得㗎啦，唔識串再問我啦，留言就得㗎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